姐妹們啊，你哋風扇冷氣吹得到啊？呢個天馬魚豆湯啊，一定要燉起身啊！偷溫兜赤咧飲佢就啱晒啦。咁樣燉嘅湯啊，營養全部出晒嚟，啲湯咧又清又冇油化。天馬魚豆湯啊，揀魚豆都好重要噶，教埋你哋啦。魚豆咧要買大兜魚，一個魚豆先有效嘅，唔好買鯇魚。其他魚就係買大兜魚呢種魚先係靚魚豆噶，唔好買啲魚眼咧黃黃暗啊，啲魚啊唔靚噶啦。魚眼精靚啲咧就靚啦。燉魚豆之後啊，都要先過燉噶，先過燉先好噶，咪切開邊啊。燉魚豆就冇切開邊嘅，切開邊咧就冇咁好效果啦。對到我哋呢度，魚豆洗乾淨咧，傾乾晒水，都要攞隻鑊煎佢有啲鑊氣，到時飲起啲湯咧就冇咁腥，好飲好多噶。我落兩片咁爆佢先，煎個魚豆先。煎個有啲鑊氣味咧就可以啦。依家咧不落燉盅度先。哇！成個魚豆好大個噶，成個魚豆好大個噶。哎呀！哇！成個燉盅放喺燉盅度啊！加埋幾粒瘦肉落去。買瘦肉咧就買豬腱肉多筋啲，呢啲肉咧燉出嚟又好飲，啲湯又好飲。煲湯你洗乾淨啲親啦，依家咧放落個燉盅度先。川芎、白朮、黨參、紅棗。嗱，天麻，啲煲湯重點咧就啲天麻啦。燉湯啊，我就提前煲定啲凍開水度啦，暖啲㗎啲開水，一定要落凍開水暖啲，就唔好落生冷水啊。嗱，全部落好晒咧，就冚翻個蓋。燉盅出邊啊都要放啲水㗎啊。嗱，呢度入邊咧有個警戒線㗎啦，即係冚翻個蓋，燉嗰2個鐘就得啦。用電燉盅燉湯啊，唔單止營養唔會流失，漂漂亮亮又唔會乾。呢款電燉盅咧，我屋企用咗3年啦，真係好好用。每個星期啊都用佢2至3次㗎。燉湯又可以用到佢，平時燉燕窩啊、燉粥啊、燉澱粉啊，啲好好用㗎。我呢款咧6升大家庭裝，入邊個大燉燉啊，屋企食飯碗啊，裝咗16碗水㗎，夠晒大家庭嚟用啦。唔單止有個大燉燉啊，仲有4個細㗎，有時唔同口味咧又攞4個細，1、2、3、4，4個口味可以一處燉晒。5個燉盅啊，都係白透徹，又靚又易洗，而且咧仲搭配個蒸籠㗎，可以下燉上蒸。你可以下邊燉湯，上邊咧可以燉粟米、燉番薯、燉雞蛋、燉咩啲都可以。屋企有個電燉盅真係方便好多㗎。可以保溫，可以預約，時時有熱湯飲，咪幾好。夠時間啦，大家睇睇先。哇，好香好靚啊！落埋幾注先，落芡調味就飲得啦。咁樣燉嘅湯啊，營養全部出晒嚟，啲湯咧又清又冇油化。一個電燉盅啊，真係夠晒火力啦！個魚豆燉到好化啦，係啊。咁樣燉魚豆湯先有效㗎，你咪話靠幾燉湯燉就得啦。燉夠時間嗰先得㗎，啲湯先靚嘅，先有效果㗎啦。真係好正！呢個配方湯水啊，我燉咗幾十年啦，係我自己個經驗嚟嘅。呢個位置啊，我燉咗3次就搞掂啦。長期來走又燉啦，要保養下自己。你想個身體好啲咧，就要勤力啲，燉多啲湯飲，咁先得㗎。